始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恭喜發財 Hello，Happy New Year！咁樣我而家我身邊咧有一個我嘅朋友啦，呢個咧就係 Christine 啦。Christine 可唔可以自我介紹一下？係我係 Christine from From PJ。Actually，我係 PJ 來自Batu Pahat，Johor Batu Pahat 你睇廣東話幾正我係廣府人嚟嘅，正宗廣府人。正宗廣府人。Yes。咁樣今日我哋做呢個 live 係咪？係因為我哋 Christine 咧今日有一個非常之好嘅見證。好多其實佢有好多見證，唔係一個見證，佢有好多見證。咁樣係咪Christine 不如你講下你自己嘅見證先啦。你自己本身都有呢個 Aurora Pants 嘅呢個見證嘛，啱冇？所以你以前有咩問題啊？一路嚟我係有 gastric problem，就係胃風。So 就係 under under 嗰個 acupuncture 嘅 treatment， 睇緊中醫，又食緊調緊食緊佢個中藥。一個時期咗，你每一個月咧都係要 spend 咗成700蚊，要700蚊咁樣樣。So 我係 from Nicole 嚇，from Nicole 我認。你嘅 acupuncture 係一個禮拜做幾多次？先我去胃唔舒服嗰陣時係 every day， 每一日都會去做 acupuncture 每一日。後尾 treat 咗成2個月咁樣樣一個療程啦，去到 under control 咗。OK。哇，咁好嚴重咯！之後話你嘅胃風嘅問題。係啦，因為一路嚟我都係食冇咩定時咯。No sound 啊！聽到聲冇啊？大家冇聲。頭先講冇聲。冇聲啊！隻機有聲冇？隻機聽到我哋嘅聲冇？有冇？有。韋德有聲啊！韋德，你係插 headset 咗？你試下，大家聽到有聲冇啊？有聲俾下啲反應。有冇？應該係有噶啦。如果冇聲啊，通知一聲啊。咁樣 OK，so continue 話你嘅胃風係幾嚴重咗啊？幾嚴重啊！食嘢就塞住頂住咯。第一又唔食得多，要少少嚟食。2個鐘我就要食一輪噶啦，係少少咁樣嚟食啊。後尾 under acupuncture 大概係2個月就 stable 咗就 stable 咗。就 from Batu Pahat 我就翻嚟，因為我喺 acupuncture 係喺Johor嗰度做嘅，所以我就翻嚟咗就繼續係食中藥咯，補胃嘅藥咯。So 而家係咁樣，你嘅胃風嘅問題其實已經係 under control 嘛？咁樣係你嘅 neighbor 係咪？你嘅 friend 佢 Nicole 介紹你啦。Yes，Nicole 佢嚟揾我，佢話 Christina，我介紹你着一件褲好神奇嘅。初佢嚟揾我陣時，我唔相信嘅，我真係唔相信嘅，因為好多啲10蚊啲嘢啊，着咗上去啊，我都講對佢冇咩有信心。直到第二輪 Nicole 又上嚟揾我，響Christina，你倒不如試下啦。我就諗下，哎呀，既然你講到咁樣樣，每個月我食中藥都係要成700幾蚊，倒不如我買條嚟試一試啦。So 就第一日着上去嘅時候，反應就係一味放屁，早又放，夜又放，好緊要嗰種，又好長嗰種啦。不過佢先着我就係晚頭黑着，後尾我聽你哋話講要着24 hours 24小時就更加好啦，佢嘅功效更加好。等我就接住就自己試下咯，漸漸着佢都係有幫到啦。老實講又係有幫到嘅。我就介紹俾我嘅家姐佢哋着，所以而家我個 family 10幾個人都係着緊呢條褲。咁樣你着嘅時候啊，有冇咩嘢反應啊，或者調理反應冇？佢嘅反應就係除咗會一味排風，有時佢都會話
未必係幫我哋調理緊我哋嘅腸胃咯。佢有時都會話嗰啲圍風會翻上嚟嘅，不過冇之前咁嚴重咗。冇之前咁嚴重。後尾你 feel 到你着呢條褲上去，你嘅腳好似有嘢喺度行咁樣嘅，所以我就着咗都幾唔錯，所以我就介紹俾我嘅家姐佢哋。而家我嘅屋企人啊，成家人啊都着緊呢條褲，佢哋嘅着上去嘅效果反應都唔錯。我嘅先生都係有着，佢都係佢係着係 for 瘦身，會成個肚腩會收縮咗一啲。我嘅仔都喺處着緊，佢都話 OK 咯，媽。所以而家姐又着，總言之係一家人都係有着緊呢條褲，佢哋嘅反應都係 OK 嘅。所以而家你全家人有幾多個人着緊啊？你頭先計好多喎，你可以計下你大概有成13個人着緊呢條褲。13個啦。13個人。頭先你計14、15個，好似加埋嗰啲。加埋我嘅加埋嗰啲姨媽姑姐啊，有成啲係家族㗎。有成14、15個咁着緊呢條褲咯。所以我接落嚟有 brother sister 全部着晒。全部着緊。你有幾多個 brother sister 啊？7個咯，7個冚唪着晒咯。連我嘅 nephew 咧，我嘅 niece 啦，我嘅 sister-in-law 啦，全部都係着緊呢條褲。OK。咁樣點解你會會咁好心去同佢哋 share 咧？因為有啲人佢哋就諗到自己着得好啊好啦，咁啊唔需要咁去同周圍同屋企人講啊啲咁樣噶嘛。因為我知道一個人有病痛好辛苦，所以咧我哋都係過來人，我明白到，我就幫我家姐佢哋講，你哋要試要着，個個都係每個人都係有咗年紀就會腳痛嗰種嘢，所以佢哋就話係咯，不妨試下啦，試下都幾唔錯下嘅，就又可以幫到好多人啊！真係幫到好多人，好開心啦！最緊要係我哋要幫到嗰啲有病痛嘅人。所以你頭先你講你嘅三家姐係嘛？佢有一個好好嘅一個 testimony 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係之前一味係踩單車，佢跌倒就傷到個尾龍骨，都係有去做治療，中醫治療，中醫話佢嗰啲骨已經係走位咗，所以佢成身好痛。咁我就買咗一件送俾佢着，佢先唔肯着。我講你一定要 try， 你冇 try 你都唔知道佢嘅尾龍骨係傷成點樣樣？頭先你講佢係一節咁樣樣咯。即係 feel 到佢突出嚟啦。佢嘅尾龍骨已經係走晒位㗎啦。總言之講一句係走晒位，中醫都係咁講嘅。後尾佢就着，佢就信我，佢就着。佢係每個晚頭黑瞓覺先着嘅。而家着咗已經係大3個月，漸漸佢嘅尾龍骨後尾嗰啲骨已經係平復翻，冇話講有一紮咁樣樣咯。所以佢就會信咯。而家佢就開始相信咗啦。OK。又冇咁痛咗。哇！真係太好啊，太好啦！咁樣繼續着咧，佢應該會越嚟越好㗎咯。係。咁樣你最近而家我哋有出咗一個新嘅呢個襪喎。咁呢個襪你着成點啊？嗰隻襪咧就 OK 嘅，都算係好點樣講啊？對我都好有幫助，因為我個腳唔係腳板腳背啊，腳背呢邊好巢嘅，好巢嘅，所以我每次我家姐佢哋嚟睇到我腳，佢講：哇，你個腳做咩巢到咁樣嘅？睇到好似好戥我好可憐咁樣，做咩你隻腳會咁樣？所以我就冇去理佢。我哎呀，人老咗冇咗肉，收縮咗都係會巢噶啦。等嗰日Raymond 我就幫Raymond 訂咗個兩套嘅襪，一個係 for woman， 一個係 for man 嘅。我就自己開始着，因為我都有晚頭都有着襪嘅習慣瞓覺嘅，着咗2個星期，而家佢嘅巢已經係平復翻，冇晒啦，冇晒巢，已經好晒冇晒巢咗。等我家姐佢哋着咗咧都係話 OK 嘅，冇抽筋咗。
比着褲啊，你着埋嗰條褲，着埋嗰條襪瞓覺啊，就比較好瞓咯。哇！咁所以而家滑好多咗。係啊，成個腳背都已經點樣拉緊咗啊，結實咗結實拉緊咗。OK，咁最尾你有冇咩嘢鼓勵佢哋聽緊呢個 live 嘅人嘅一啲？就係話我哋點樣講啊？好似講我哋要你之前相信嘅冇？我之前我真係唔相信，我係半信半疑，嘅。後尾着咗我漸漸我都唔會話好講到好誇啊！呢件褲有幾好啊！或者你自己着上去啊，你會知道佢對你真係好有幫助嘅。所以我成日同我 friend 哋講，佢哋周時講一句 never try never know。你自己本身你會去試，所以你先會知道佢嘅效果係點樣嘅。所以希望咧呢條褲咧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啊！好啦，非常之好啦。咁我哋今日都非常之多謝我哋嘅Christine 嘅分享啦。希望你嘅分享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啦。咁樣記得啊，屋企姨媽姑姐三姑六婆四叔啊，全部冚唪唥嗌佢哋着晒褲着襪就啱噶啦。因為幫到人呢，就係一個好大嘅福報啦，啱冇？係，助人為快樂之本。Yes，係啦。所以我哋就呢個 live 就到此為止啦。OK，拜拜，Happy New Year。